90後使咗300萬喺深圳羅湖開咗一間港式燒烤大排檔，有冇人會幫襯呢？大家好，我係炮哥，喺我身後邊呢間500方嘅海鮮燒烤大排檔就係我開㗎啦。同大家講一個經歷，前幾日有幾個香港客過嚟，到店食完我哋嘅燒烤之後，講咗一句：頂，呢個咪係童年先可以食到嘅味道咯，依家真係好難食到。作為一個一心只想做好港式燒烤嘅人，見到客戶食完笑住行出門，仲讚我哋啲菜品好食，我覺得我哋堅守嘅一切係值得嘅。我哋嘅港式燒烤唔同於市面上嘅其他燒烤，港式燒烤食嘅就係原汁原味，再加少少蜜糖，逼啲清香味出嚟。蜜糖可以起到提鮮作用。我哋嘅海鮮都係每日新鮮到店嘅。你睇下，全部生猛到爆。我哋嘅燒雞用嘅都係鄉下走地雞，用秘製醬料醃足12個鐘，現點現燒。放眼成個深圳嘅燒烤界，我哋嘅口味都係數一數二嘅。好似我哋嘅飛機骨、脆肉鯇魚腩呢啲燒烤，都係出面好少食到嘅。我咁講呢一句，只要你嚟過第一次，就會嚟第二次。唔知有幾多朋友可以刷到我呢條視頻呢？如果你都想試下地道嘅港式燒烤，可以關注下我。如果邊日你過嚟，我一定好好招呼你。